我哋嘅鋪頭呢，就係康樂通訊市場 1A56 利和通。Hello， 靚仔，你好，係咪好耐冇見咧？呢位靚仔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日呢，我又要同大家講下呢部平板啦。BMAX 嘅牌子，BMAX 嘅牌子，佢有3個尺寸㗎嚇。因為我點解又要再講多次呢？講咗好多次嘅，因為有啲新粉絲、新朋友佢未了解過呢。我今日要重新講多一次，係佢呢部13.3寸嘅呢，佢嘅 mon 係磨砂 mon 嚟嘅，唔會反光嘅。呢個 mon 非常之靚，呢個 mon 非常靚嘅，即係比較會保護我哋嘅眼睛咯。我哋睇幾耐呢，眼睛都唔會覺得攰嘅。我咁光嘅光線咧，你睇下都唔會反光啦。係，好似呢啲機咁比較會。呢個係8.7寸嘅係嘛？8.7寸㗎，呢個好多朋友中意嘅就係佢呢個 mon 啦，同埋佢個質素咧唔使講㗎啦。你睇睇，一啲都唔會反光係咪？係，非常之靚嘅 mon，同埋速度非常快，非常流暢，因為佢個 RAM 夠大。個 RAM 咧係18，儲存係128，個 GPU 係8核嘅。哦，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嚇，柏生，有啲顧客咧，佢話咁樣擺落去嗰陣時咧，咁樣畫上去好似唔係咁靈敏，係咩原因咧？可唔可以解釋下俾新嘅粉絲聽聽？點解咧？因為你吸上去之後咧，佢主要嘅意思就係話要你用呢個keyboard 啦，同埋呢個滑鼠啦嚟控制佢嘅，同埋用埋呢支筆咧嚟控制會比較好啲。但係如果我哋用手指控制嘅話咧，都 OK。但係要個適應度係嘛？佢會慢慢咁檢測你嘅用手習慣啦，你嘅觸摸嘅習慣啦，佢非常之智能嘅，佢自動記憶嘅，即係你越用就會越靈敏。咁你攞起上嚟嘅話，就唔使講啦，就當一部平板咁，就一定係靈敏嘅，非常流暢呢個。流暢嘅呢個。係帶埋 keyboard 啦、筆啦，成套都有㗎嚇。成套都有。咁佢嘅價錢咧係1580，呢個13.3寸價錢係1580。一路都係呢個價錢㗎，冇升過又冇減過。但係因為我哋工廠咪俾咗我哋價錢要升咯咩？每一步升啊！依家點算呢？柏生已經升咗2次啦，因為點解呢？全球嘅芯片同埋內存全部都升價，而且唔係升一啲啲，係升非常多。係呢個大家粉絲應該都了解到，都知道㗎啦。係啊，新聞都有出㗎啦。咁我哋源頭工廠嗰邊攞貨咧，已經升咗2次啦，但係我哋賣俾大家咧，價錢冇變，唔會升，暫時冇變，但係接落嚟會唔會有變未知。到時如果有變嘅話，我哋會出片同大家講。如果咧可以頂得住，我哋都會頂嘅。如果真係確實升到太高啦，頂唔住啦，咁要升都冇辦法。到時再講，依家暫時係唔升，所以咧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大家早買早享受。啦。好，你唔好覺得嫌佢貴，點解要咁講咧？大家諗下呢一個問題，1580蚊，如果你可以用10年8年，你將個時間線拉長嚟睇，佢係非常之平嘅。咁如果普通嗰啲咧，好似呢隻咁啦，都有牌子啦，但係唔知咩牌子，我哋自己都唔知道㗎嚇，普通嘅牌子。咁如果呢隻幾百蚊可以用1年半載，呢隻1580可以用10年8年，咁你話邊隻抵啲啦？係咪？梗係呢隻抵啲啦，你用嘅人朋友咧都用得開心啲。其實咧冇話10年8年啦，電子產品咧呢啲係跟人用噶，好唔好，柏生？咁好啦，柏生，你繼續我哋下一個啦，好唔好？8.7寸。好啊，我介紹下呢部8.7寸啦。呢部8.7寸我今日都寄咗好多部過去香港啦。佢點解都好多人中意呢？大家睇下，細隻，方便攜帶。因為有啲人每個人中意唔同啦，有啲人中意大，有啲人中意細。
呢隻呢就好揸手啲，放喺包包度啊，甚至乎放喺袋度啊，都 OK。都冇問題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同埋佢嘅質素呢一樣都非常高，非常流暢。你打電話都得啊，你可以入 SIM 卡，可以入2張 SIM 卡添㗎，當電話嚟打，當電話嚟用都得。你出去出邊呢，用你電話嘅流量嚟用都得嘅。即係可以插 SIM 卡，又可以插內存卡咯，係咪？係內存卡都得，可以加到1TB，最高可以加到1TB。呢個內存係16+128啊？係啊，非常勁㗎呢個 RAM。咁呢啲睇電影啊，天馬呢啲我哋都有㗎啦，唔需要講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呢啲最基本。係最基本㗎啦。要一機一碼又得，又可以另外再裝。係。睇戲啊、電影啊、N 加 D 加嗰啲呢，呢啲全部都最基本㗎啦。我哋仲可以呢，有個 Apps 呢，你可以 download 啲影片落嚟睇。都可以。你話大家去坐飛機啊，或者坐車嘅時候呢，你就唔使連 WiFi 睇啦。你喺屋企度下載啲影片落去部機度，出邊呢，你就可以睇啦，唔使連 WiFi 都得嘅。咁呢部機賣幾錢啊？呢部機係780蚊，780蚊，一路都係呢個價錢嚇，我哋唔會同大家升價。即係所有應該配嘅配件都有㗎啦，都有㗎啦，係唔需要去展示啦，你過嚟就知道㗎啦。多講㗎啦。係啦，呢個我哋最勁嘅呢部啦。呢個呢個 RAM 就更加勁啦，24+256咁多㗎。24+256真係㗎喎。同埋個 mon 呢，非常之清，非常之清嘅呢個 mon。大家睇下，我依家裝咗咁多 Apps， 一啲都唔會窒嘅。非常之流暢。呢個就係 4K 嘅 mon， 佢就有少少反光，所以咧唔同嚇，同啱先13.3寸唔同㗎。因為佢嘅 mon 咧係7:5嘅，同水果牌嘅嗰個 mon 咧係同一個比例嘅，係11.4寸，其實都可以話相當於12寸就可以咁解㗎啦，非常之 OK 㗎呢個，所以咧有3個尺寸俾大家揀。有啲人中意呢隻，有啲人中意呢隻，有啲人中意呢隻，都得。呢3個尺寸嘅質素咧都非常之高㗎啦。呢個牌子咧，我哋做到依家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牌子。大家買翻去用咧，都用得好開心，好舒服。咁呢個11.4寸幾多錢啊？呢個11.4嘅咧係1280。1280。56G 嘅內存。係。我哋仲有一隻128G 嘅內存，128G 咧，依家賣到依家就所剩無多啦。咁就會平100蚊咯。咁就會平少少，大家要都可以過嚟攞。但係256G嘅咧就會大啲咯，多數人都會選擇256G嘅比較多。呢個 B Max 呢個平板咧就係阿柏生嘅主打。係啊，產品嚇，鎮店之寶啊！主打產品，我哋會多多推介啲好嘢俾大家。有我哋呢一個呢，就係喬幫主嘅11寸，俾到大家係680蚊，都係一機一碼。所以呢，平板有好多隻，就任大家朋友過嚟選擇咯。你中意邊一個款，邊一隻性價比高㗎，或者係要求高㗎都有嚇，過嚟我鋪頭睇就得㗎啦。咁好啦，依家由我柏生咧揸攝像機同阿 Lucy 姐影相啦。哇！你真係 Lucy 姐有好嘢介紹俾大家，有咩新嘢？嗌我 Lucy 姐，我得頂你個肺啊！另外 Lucy 啦，咁就真係笑死我啦！大家睇睇呢個咧，一個手機殼係咪？係啊，睇下拉近啲。就係一個手機殼，係咪睇起身簡簡單單一個手機殼？呢個呢就係 J8 智能手機殼，佢呢智能手機殼係第一個呢就係用到14 Pro 到16 Pro、14 Max 同埋到16 Max 都可以用到，都可以用到。水果牌嘅14到16啦，全部都可以用到。大家睇下有4個顏色嚇。點解叫做智能手機殼呢？第一個嘅優點就係，比如我呢個係14 Pro 嘅手機，但係我戴上呢個手機殼之後呢，睇起身係好似個17 Pro 嘅手機呢。呢個係第一個優點嚇。
第二個優點呢，就係我哋掃咗二維碼呢個機度可以掃個二維碼，或者我哋個說明書呢度呢都有下載 Apps 嘅二維碼，或者個教程都有噶嚇，教學都有噶。你睇下，我已經下載咗啦，一個 Apps 嘅二維碼，睇睇，打開就係咁樣，打開就係咁樣，然之後同步，即係你連個藍牙掃個 Apps 之後，連個藍牙之後就可以用到噶啦，等於你手機啲通知信息啲通知呢，佢都會喺呢度顯示出嚟。如果你通知上邊有打開呢啲消息嘅話，全部打開嘅話呢，你呢度就會喺呢個位置全部顯示出嚟噶嚇，喺呢度顯示出嚟。當然你都可以關咗佢，有啲隱私你自己可以關咗佢。仲有一個就係一個你影相嗰陣時咧，呢度都可以操作噶。你呢度打開影相，係咪？打開影相嘅同時呢，你呢邊我咁樣撳下，即係我咁樣撳下啦，咁樣撳下，係咪？求其咁樣撳下，佢呢度已經影咗啦，就喺呢度操作都得。仲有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嘅鍵盤呢度，即係主頁呢度呢，都可以放上我哋張相，可以俾大家試試呢個。呢個呢都可以換噶，呢個台面都可以換。仲有一個就係可以換翻我哋自己張相都可以換翻我哋自己張相。我求其揾一張相上去，呢個就喺手機。我睇下個圖片，我求其揾一張醜樣嘅圖片上去啦，係咪？咁保存下，係咪？保存，然之後呢個同步咁樣傳上去。呢個呢就需要幾秒鐘咯，好快，但係都會好快噶。呢個就係最新嘅一個款，就係一個智能手機殼，可能係成個華強北我哋最新出噶啦。大家朋友可以睇我哋 YouTube 噶，係咪好靚呢？呢個就係一個優點，第二個優點。仲有一個呢，套上去，佢呢個磁吸都係一個磁吸嚟㗎，可以磁吸無線充電。無線充電嘅同時呢，我呢個手機殼呢個位置都係一個磁吸充電，大家可以睇睇。我等於幫呢個手機殼充電就係咁樣，佢都係需要充電㗎。咁好啦，呢個手機殼呢，我哋就有4個顏色。然之後佢嘅型號呢，就係由14 Pro 到16 Pro、16 Max 全部都有，呢啲殼嘅型號全部都有㗎嚇。咁呢個手機殼呢，我哋俾到大家粉絲嘅價錢係呢個價錢，大家粉絲有中意嘅可以過嚟體驗下。好啦，大家今晚條片呢又差唔多要結束啦嚇。柏生呢就已經展示咗我哋 B-Mix 平板個所有功能啊，呢啲俾最新嘅粉絲聽噶啦。咁嗰啲老嘅粉絲已經知道我哋嘅底細噶啦，係咪？咁仲有我哋今晚主要呢展示呢個最新嘅呢個手機殼呢，智能手機殼呢，我都已經第一時間分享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呢就得閒過嚟睇下咯，好唔好？體驗下。訂閱我微信，訂閱我 YouTube， 加下我嘅微信，大家阿柏生過嚟睇睇。大家 keep 下圖下，呢個綠色嘅二維碼就係我柏生，呢個黑色嘅二維碼呢就係阿 Lucy， 靚女 Lucy 啦，唔叫你 Lucy 姐啦，靚女 Lucy 好冇？好啦，大家加我哋微信啦，訂閱我哋 YouTube 啦，好唔好？好，同大家講，拜拜。